Hello，大家好，我係 Y Y。從天而降。好，第一步就係加鹽。鹽嘅份量唔係好重要嘅，1到2羹我差唔多啦，可以跟自己個人口味再作調整。黑胡椒嘅話落少少就得㗎啦，太多嘅話就會過分搶味。香草嘅話就係睇個人口味啦，唔想加就可以唔加。然之後最後就加麻油，麻油其實都唔係好重要，都係想加就加，唔想加就唔加。最後我哋幫佢做個 massage。好，咁喺等個肉醃好之前呢，你先準備咗個蒜頭先。剝好咗個蒜之後呢，就可以喺個蒜在中間界1至2刀。個動作唔規範㗎，所以大家切嗰陣就用返適當嘅手勢啦。好啦，而家個肉醃好咗啦，我哋可以將個爐開到大約中火。喺呢度咧可以落少少嘅麻油，咁樣呢個羊扒咧煎出去就會更加香。呢度差唔多，當你手喺個鑊上面都可以撳到係暖嗰陣呢，就可以落蒜頭啦。蒜頭炒到差唔多變咗金黃色嗰陣，就可以落羊扒啦。因為你哋唔係如果你話唔慢慢行開或者跟住你幫我陣間跟住貼呢個位，咁我就聽到你呢個可以咁它呢個俾它保留咗。呢個係幾好？
估佢差唔多，你估佢得唔得？我覺得先多就加好啲，咁即係羊排嘅表面開始想變成金黃色嘅時候，就可以出鑊啦。如果唔係，就會過熟。切開羊排之後，就可以見到裏面非常之靚嘅粉紅色。